各位家長，喺今集嘅交友篇，我哋介紹嘅圖書叫做《好消息、壞消息》，故事係圍繞兩個角色嘅喎。咁一個角色咧就係呢個小兔子，另一個角色咧就係呢個小老鼠。小兔子去諗嘢嘅方法係好正面，成日都會講好消息。然之後啦，去到小老鼠咧去諗嘢嘅方法咧有啲負面嘅喎，成日都會講壞消息。如果大家想知道故事嘅劇情發展，大家可以睇一睇呢本圖書啦，定係留意我哋跟住落嚟嘅 Edgemakers 故事劇場。小兔子你好啊，老鼠仔你好啊，喂，我有個好消息啊！咩好消息啊？我有男生講，我哋可以一齊去野餐啊！啊，咁我哋去野餐啊？咦？壞消息啊！落雨啊！落到好大雨啊！好消息，因為我有大遮啊！哇！真係好彩啊！係啊！點知呢個時候刮起個大風，吹走咗啊！哎呀，小兔子，壞消息啊！把遮吹走咗啊！點算啊？唔緊要，我哋有好消息，因為前邊有一棵蘋果樹，我哋可以樹下避雨啊！好啊，我哋去避雨啦！然之後喺避雨嘅時候，突然之間，嘣！哎呀！好痛啊！壞消息啊！哦，係蘋果嚟㗎，好消息！我哋而家有蘋果食啊！哇，個蘋果好大啊，好香啊！哇，真係好香啊！我哋一齊食咯，飲。咦？哎呀，有蟲啊！哎呀，今日真係唔好彩啊！好多壞消息，我真係好唔開心啊！真係好多壞消息喎，我都有啲唔開心啊！哎呀，我平時諗嘢好正面嘅兔子朋友，佢唔開心啊！我用咩方法令到我嘅朋友開心啲呢？啊，我諗到啦！兔仔，有個好消息啊！而家你抬頭望一望個天啦。係啊，而家太陽出返嚟啦，我哋可以再去野餐啊！不如我哋一齊去野餐啦，好唔好啊？哇，真係好消息喎，係一個非常好嘅消息啊！我見到你咁開心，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更加好嘅消息啊！我哋係好朋友 ，high five！咁跟住落嚟，我哋都會講解啦，就係我哋點解揀咗呢本圖書《好消息、壞消息》啦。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咧呢本書咧，其實教識小朋友咧點樣去同其他小朋友交往啊。因為咧交往其實咧牽涉到有來有往咁樣啦，有 give 同埋 take。如果就翻呢本圖書嘅時候咧，開頭嘅時候咧，個關係其實比較單向嘅，就係呢個小兔子咧，就係不斷咁樣去無條件咁樣付出啦。但係原來咧付出到某個地步嘅時候咧，其實係會攰嘅。咁然之後去到呢個時候咧，呢個小老鼠就意識到一樣嘢喎，就係我唔可以淨係單方面地咧去攞，淨係去接收，我都要去付出一啲嘢嘅喎。於是咧，佢就諗一啲嘅方法咧嚟到咧令到佢嘅朋友小兔子開心啲。咁所以我覺得呢本書咧就係教識小朋友就係話點樣同其他小朋友相處係啲咩意思咧？其實有來有往，要付出嘅唔係淨係接收嘅，即係朋友係彼此影響嘅。咁就好似呢個小白兔咁樣樣啦，無論佢幾正面啦，但係佢嘅朋友不停講一啲負面嘅嘢，佢就會開始唔開心。倒翻轉就係，老鼠咧都好珍惜呢個朋友，以至於佢覺得其實白兔嗰種嘅睇法咧，其實都有影響佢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原來情緒係可以彼此影響，包括嗰個嘅感情都係嘅。咁另外咧就係另外一點咧，就係呢本書其實都係教咧就係小朋友個情感嘅發展咁樣樣啦，咁我覺得就住呢兩個 point 咧，就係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哋介紹俾小朋友，亦都係同小朋友分享嘅一本好書嚟嘅。仲有咧呢本書仲有一個深層次啲嘅內容嘅，就係咧有時我哋面對逆境個客觀環境好似唔係咁理想，好多挑戰喎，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咧轉變我哋嘅想法，轉變我哋嘅觀念，原來咧就係退一步真係可以海闊天空嘅。
咁就住呢一本圖書咧，咁其中一個延展活動咧就係家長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討論啦，就話仔啊仔啊女啊女，你有邊啲同學係你最好嘅朋友啊？例如啦，下個星期你會想同佢哋做啲咩嘢，令到佢哋咧開心啲咧？咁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延展活動，家長可以鼓勵小朋友咧，首先將佢哋嘅想法咧講出嚟，咁咧然之後咧就係咧將佢哋嘅想法咧就係點樣鼓勵小朋友，然之後咧就用啲圖畫嚟到去表達出嚟啦，然之後到最後啦就嗌小朋友咧就攞咗圖畫，然之後就去講啦，就話下星期咧我就會咧想同朋友咧做呢啲活動，我想做呢啲嘢令到佢哋開心啲，然之後做完呢一樣嘢嗱，當小朋友可以好自信咁樣將佢想法咧講出嚟之後咧，咁家長咧可以嘗試咧就係咧將小朋友嘅想法咧轉為呢個文字，然之後教小朋友咧認讀翻呢啲文字，咁就係透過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循序漸進咁樣咧，令到小朋友咧開頭嘅時候咧就係講到好流暢句子啦，然之後慢慢咧就將佢哋可以講到嘅説話咧變成佢哋可以寫得到嘅句子啦。咁我有兩個延展活動，因為呢本書咧係教情緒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咧家長可以同小朋友講幾個唔同嘅情緒，讓佢哋用面部嘅表情啦，或者甚至乎用肢體，譬如興奮嘅，譬如可以用肢體嘅表達佢哋嘅興奮啦，開心可以用面部笑容咁樣啦，咁呢個其中一個嘅延展活動。另外咧就係可以延續本書嘅，咁本書有講到快樂嘅白兔同埋唔快樂嘅老鼠，你可以問下佢，你想做老鼠啊，定還是咧係做書裏邊嘅白兔？咁啊同佢傾下偈，了解下佢覺得佢自己嘅生活係快樂多啊，定係唔快樂多啦。大家會發現咗喎，入邊嘅文字咧，其實都比較千篇一律嘅，好消息、壞消息、好消息、壞消息、好消息、壞消息，如此類推咁樣啦。咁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咧，各位家長咧，就係大家咧要令到小朋友知道咧，就話，咦，點解喺呢個情況之下，兔子係會覺得係好消息？原來係因為太陽出咗嚟啦，然之後我哋可以去野餐啦。然之後下一步就同小朋友去討論啦，就話：咦，點解老鼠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壞消息啊？原來咧就係咩原因咧？因為所以野餐嘅時候咧就係開始落雨啦。就係透過呢個方法咧，慢慢咧令到小朋友咧知道就係話：原來咧每一個人都有一啲嘅特別嘅想法，好消息、壞消息，但背後都有個原因嘅喎。家長就要同小朋友一齊去探討背後嘅原因，然之後咧就可以用一用跟住嚟嗰個連接詞啦，就係呢個因為啦。咁我另外咧就係都想講下好消息同壞消息喺我哋呢本故事裏邊咧，就係每一個好消息都有一個跨頁，每一個跨頁咧其實都係講緊咧一個故事或者講緊一個原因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家長同小朋友喺個閱讀裏邊咧多啲用嗰個圖畫咧，豐富咗究竟乜嘢叫做好消息，咩叫壞消息。原來好消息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情景，壞消息又有好多唔同嘅情景嘅。咁咧又豐富咗佢哋啦，亦都係多咗觀察啦，同埋咧可以好似係重組嗰個故事咁樣。各位家長，我有個壞消息嘅，個壞消息咧就係我哋已經嚟到我哋呢個系列童書同讀嘅最後一集啦。但係個好消息咧就係我相信大家咧就學咗好多咧呢個親子共讀啦嘅策略喎。然之後第一個策略啦係啲咩策略咧？就係一本圖書咧其實係要講好多次喎，唔係淨係讀一次。咁然之後咧第二樣嘢啦就係如果大家同小朋友咧打開本圖書咧，可以2分鐘之內咧就講完嘅時候，即係代表咗啲咩咧？大家可能會忽略咗入邊好多好重要嘅情節啦。圖畫書其實係透過圖畫同埋文字去講故事嘅喎，每一版咧其實都有好多豐富嘅內容咧，俾你同你嘅小朋友去一齊探索嘅喎。然之後第三樣嘢啦，就係就住每一本圖書咧，其實都有啲唔同嘅延展活動喎。透過做呢啲延展活動嘅時候咧，咁一方面可以增進到呢個親子嘅關係啦，而且亦都可以咧再進一步咧去強化小朋友某一啲嘅概念啦，同埋咧亦都可以咧令到佢小朋友咧有更加多嘅想像空間。我只有一個 tips 嘅啫，就係當你同小朋友閱讀嘅時候，最重要就係你好中意呢本書咯。因為你中意呢本書嘅時候咧，你同佢讀嘅時候，你嘅身體啦、你嘅語言啦、你嘅聲線啦，
同埋你嘅情感咧，都會咧好似一個影印機咁樣樣咧，係影喺你小朋友嘅大腦裏邊。咁咧佢就會接收咗之後咧，就係當佢每一次去閱讀嘅時候咧，呢啲都成為佢一種嘅安慰啦，成為佢一種回憶，成為佢好想揾翻嘅一種嘅感覺。咁所以咧最重要就係你同佢讀嘅時候，你中唔中意呢本書？如果你自己都唔中意嘅時候，請你唔好同佢讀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咧練習係好重要喎，熟能生巧。嗱，咁家長大家學到唔同嘅技巧啦。咁但係開頭嘅時候，當你去用呢技巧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點樣咧，就係開頭嘅時候唔係咁純熟噶。咁但係唔需要擔心個，練多幾次嘅時候咧，咁就 OK 噶啦。咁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小朋友係感受得到咧，就係爸爸媽媽咧好努力咧，就嘗試講故事俾佢哋聽，佢哋會好開心咧，就係爸爸媽媽抽時間陪佢哋。咁好多謝各位家長，好多謝大家好中意我哋呢一個童書同讀系列。拜拜。拜拜。